今日繼續係7日修心系列，呢一關應該點樣快速通過第3集處世關。今集咧圍繞住2大嘅重點，言出法隨同埋無心生大用呢2個心法。今日想同大家拆解一啲我哋好容易忽略嘅嘢，我哋日常講出口嘅每一句說話係點樣慢慢塑造出我哋嘅性格，我哋面對嘅際遇、人緣以及呢啲說話係點樣慢慢消耗或者幫自己累積我哋嘅福氣呢？大家身邊有冇遇過一啲人明明才華洋溢又有學識，年紀輕輕咧就已經滿懷抱負，本應該咧就應該佢哋嘅仕途應該好順利啊，可以大展拳腳。但係奈何咧，佢哋性格咧就好敏感，成日都會產生一啲鬱結，習慣成日都感慨或者感嘆命運唔公平。私底下嘅時候咧，成日都會抒發好多埋怨啦、怨恨。同人相處嘅時候咧，又會太過坦率，有啲乜嘢唔滿意就即刻直言不諱咁講出嚟，搞到咧無意間就會捲入好多唔同嘅是非啊、鬥爭入邊。咁一個人本身極具天賦，但係偏偏就因為自己嘅一張嘴，成日喺度怨、喺度嘆、喺度唉聲嘆氣，抱怨際遇、抱怨命運，無形之間就會喺身邊嘅人咧，令到佢都覺得佢好似好愁，好似好煩，淨係識得怨咁，就會得罪咗好多唔同嘅人，最終就因為自己一把口而搞到自己啦鬱鬱不得志。佢嘅命運通常都唔係輸俾自己嘅才華，而係輸俾自己嘅口業，輸俾自己成日掛喺嘴邊嘅一啲唉聲嘆氣。坊間有句說話咧，其實都好有警示性噶。有時我哋一句咧滿口嘅怨言，足以燒盡一個人累積翻嚟嘅福氣。聽落去好似好誇張咁，但係其實係一句真理。心念決定語言，語言反過嚟加固心念。講到呢度啦，相信好多人都有個心底嘅疑惑，有啲人成世好似都永遠冇安樂日子咁，一波未平一波又起，經常都要面對同埋應付各種難關、各種突發嘅風浪，好似每一日啦都要打唔同嘅大佬咁，關關難過關關過。咁呢一種永遠衝突唔完、麻煩接踵而嚟嘅人生，又關唔關我哋今日所講嘅言出法隨事呢？好多人一路捱過無數難關之後，不知不覺啦就養成一套固定嘅口頭禪或者思維習慣，成日掛喺嘴邊。我條命天生就多災多難，永遠都有麻煩跟住我，我永遠都唔會有清靜安樂嘅日子。我經常都要啦自己一個孭住晒所有嘅嘢，冇人幫我分擔，獨自面對所有難關。呢一啲睇落只係發洩委屈嘅怨言，正正就係我哋頭先所講最消耗我哋福報嘅無止境抱怨啦。好多人以為咁係命運先俾咁多難關我先至會講呢啲負面說話啫。但係其實言出法隨呢個運行嘅規律係雙向，即係循環嘅。第一層真係遇到風浪嘅時候，你會出口抱怨，定義自己命苦，永遠有麻煩。第二層，大腦長期接收咗你重複講嘅呢啲負面字句之後啦，就會自動調整你感知呢個世界嘅濾鏡。咁當以後生活入邊，但凡有少少細微嘅波折，你嘅腦第一個反應就唔係小事啫，好快會過，而係你睇下又有麻煩又有難題啦，我就知道我呢一世都唔會安樂，唔會安靜，唔能夠無風無浪。變咗啦，就會本能咁放大所有嘅挫折，自動忽略咗身邊一啲好順水、平安、快樂嘅時刻，身邊可以休息喘息嘅機會，淨係會捕捉同埋放大呢一啲負面嘅事件。久而久之啦，我哋嘅潛意識咧就已經認定咗，我注定咧每日都係打大佬，永遠都會走唔出呢個困境噶啦。呢個心念就會牽動住我哋啦，做出對應嘅選擇。咁就會形成一個咩嘅狀態呢？就係當我哋如果遇見溫柔輕鬆嘅緣分、感情、人際關係嘅時候，就會令到我哋本能退縮，同自己講一定又會有多一份嘅壓力，但我真係唔想再有多一份嘅壓力啦，所以就會推開。遇到一個可以放低責任、稍稍不休息嘅機會啦，你又會覺得自己根本唔配擁有清靜安樂嘅日子，然之後就會主動揀翻一啲需要獨自承擔嘅路啦，同埋選擇。當身邊有人同你願意分擔呢啲難關嘅時候咧，都會覺得唔使啦，我自己處理到嘅，我唔想拖累你哋。就係因為由一開始，當你面對難關嘅時候，你就已經下意識反映咗，我條命注定都係需要日日打大佬噶啦。咁久而久之，你個腦就自動幫你咧忽略晒所有一啲好嘅時刻，淨係放大唔好嘅嘢，然之後就會下意識將當你面對好事發生、好嘅人願意同你分擔嘅人事物嘅時候咧，你就會選擇推開，因為你會定義嗰個都係一個新嘅麻煩。你每一次講出口，我永遠都有麻煩，永遠都要獨自捱過難關嘅時候，其實就係不停幫自己個大腦啦輸入呢個設定，
持續咁去加固呢個我一生充滿風浪嘅呢個框架。呢個就係點解咁多人都明明關關都捱得過，但係新嘅難關就永遠源源不絕上門，永遠都冇得唞氣嘅一個原因啦。其實唔係命運刻意針對，係自己長期嘅口業，長期負面嘅一個言語，塑造咗你看待人生同埋呢個社會嘅眼光，導致咧牽引住你咧不斷遇到一啲同類型嘅考驗。簡單啲理解，當一個人一路以嚟咧，長期面對咗好多唔同嘅壓力，日日面對各種難關，長期獨自打磨、獨自承擔各種責任之後，一路經歷太多風浪，心底其實好渴望嗰堆零壓力啦，唔使要自己死撐嘅一啲安穩嘅生活。但係就因為長期諗住趕住，覺得自己永遠都係要面對壓力，我每日都係大風大浪，好多個難關，好多嘅責任，好多嘅大挑戰，呢一類嘅怨言就會將我哋呢啲恐懼不停放大，所以當遇到一份真係可能係風平浪靜、溫柔嘅，能夠為你負擔、陪伴住你嘅人事物嘅時候，你嘅大腦都自然都會幫佢認定，覺得係一個新嘅負擔、新嘅大佬。呢個時候又會有好多人辯解，咁我都係講個事實出嚟啫，我真係每日都有難關喎。但係言出法隨嘅意思唔係叫你講大話，逼自己講一切都會順利，而係提醒你分清一啲短期發生嘅一件事，同埋定義你自己成世嘅說話。今日遇到一個難關，你可以話呢一件事好難捱，我而家好攰，呢一個係短暫嘅發洩，但係千祈咧就唔好再延伸成為一個我成世人都係咁。永遠都有唔同嘅麻煩，唔同嘅難關，永遠都唔會有安樂嘅日子。前者係一個短暫一時嘅情緒抒發，唔會為你製造一啲惡性嘅口業；後者就係一句長期嘅怨言，直接鎖死咗自己一生往後嘅所有際遇，不停吸引一波又一波新嘅風浪。而破解呢個死循環嘅方法就係唔好刻意將自己定位成一個天生就要不斷打大佬、獨自捱風浪嘅人，唔好成日掛喺嘴邊反覆強調自己命運坎坷，減少長期負面定義自己，偶爾咧允許自己放低肩膊上嘅重擔，參與一啲輕鬆唔需要應對難關嘅相處，學識面對難題嘅時候咧，會知道難關總會過，唔會將一時嘅難題斷定自己一世都係充滿波折。當我哋慢慢減少負面口業，唔再用說話催眠自己，永遠都係要獨自死撐，大腦就會將呢啲咁之類嘅慢慢轉變，然之後你就會發現好多麻煩其實都可以有人陪你一齊分擔，好多風浪背後咧都會藏住一啲喘息嘅機會，唔使再日日獨自上戰場打大佬。語言從來都唔係心底想法嘅產物咁簡單，語言咧會反過嚟馴化你嘅大腦。經常鼓勵自己，包容身邊人，你嘅眼界就會越嚟越柔軟。成日喺度唉聲嘆氣怨命嘅人，挑剔身邊人，你嘅世界就只會越嚟越顯得譴責，你嘅世界就會越嚟越狹窄。嘴巴係一個人嘅福門，亦都可以成為一個人嘅劫數。言出法隨，心念造業。語言塑造性格，性格咧就決定你每一個嘅抉擇。收好自己把口，減少無謂嘅抱怨，放低過度刻意嘅防備，就係度過呢一道處世關最簡單嘅方法。祝福大家咧可以努力管好自己嘅心念，謹慎自己嘅言辭。